て、茂みにとどまっているクマと同一の個体とみられています。注意を呼びかけています。點啊？叫大家遠離震咗喎。係啊，頭先好震咯，條橋都震。走啦走啦，地震嚟㗎。震啊！而家喺度。係啊。哇！多個城市地震喎嗰度。頭先好震喎，嗰個。頭先我哋係咪呢度走㗎？唔係喎，我哋另外一邊走喎。而家鐵路都停駛咗，改搭巴士我哋。こちらは防災センターです。ただいま大きな地震が発生いたしました。地震喎。エレベーター、エスカレーターは停止しておりますので、現在使われません。地震喎，頭先條橋都震埋啊！詳しい状況が分かり次第、またご連絡いたします。喂，而家地震啊，啱啱。こちらは防災センターです。ただいま大きな地震が発生しました。頭先條橋好震喎，震到咁樣。エスカレーターが停止しております。詳しい状況が分かり次第、またご連絡いたします。頭先震得好緊要喎。哇！快啲去翻車站先喎。翻車站先啊！真係，我覺得有時又驚。係啊。係啊。個汗彈出嚟咯。哇！快啲走，快啲走！係啊係啊。咦你？去翻嗰邊啊！近海岸邊係咯，係咪好近海岸邊㗎而家？海岸邊嚟啦。哦。天台房啊嘛。哇！咁快啲遠離海岸邊我哋。頭先係行呢個影啊嘛？係啊係啊。哇！快啲遠離海岸邊先啊！快啲走，快啲走啊！真係。好驚喎！哇！頭先震得好緊要喎，嗰條橋。我頭先你嗰條橋震得好緊要喎。跟住個佬衝出，跟住嗰個男人衝出嚟喺度大嗌，我即刻意識到咩事啊！你即係嗰個未響個地震警報嘅時候已經意識到咩事啊！個男人大出嚟大嗌，係好震喎條橋。係啊！哇！我第一次而家發出咗地震警報，而家你嗱臨遠離海岸邊先，去翻車站嗰邊。啱發出咗地震警報啊！而家啲地鐵停咗啊，嗰啲鐵路停咗。我真係，好似睇下好。啊，仲響緊啊！個警報未停，鐵路唔知停到幾時。而家全世界
全世界都冇得走，我哋唯有 call 的士。唉，竟要搭的士。